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頻道啊！中意嘅朋友可以俾 like 啦、share 啦或者 subscribe 我頻道嘅。咁今日咧，我為大家介紹下咧兩隻咧，我自己覺得咧都好重量級嘅鑽石錶啊！咁亦都係非常之抵買啦。即係而家講緊，即係雖然你話啲金有少少回，咁鑽石亦都可能而家有lab diamond 啊嗰樣嘢，但係即係呢啲始終都係一啲工藝，亦都係喺錶裏邊咧屬於啲好 high end 嘅珠寶錶啦。咁兩個牌子，右手邊呢隻就係伯爵啦，都唔使為大家介紹個品牌㗎啦，因為都好出名做手錶㗎啦。咁另外呢隻咧就叫做冷門少眾啲 Harry Winston。咁其實 Harry Winston 咧本身佢就係做珠寶嘅。咁其實佢1932年已經有㗎啦。咁其實即係做啲最 high end 嘅珠寶嘅。咁佢自己有自己嘅專門店去賣啦。咁其實去到89年咧，呢個牌子先開始係自己接觸做錶，因為始終你高級珠寶咧，你都係戴喺手啊嘛。咁其實手錶都係一種飾物啦。咁今日呢隻咧，佢就自己機芯嚟嘅。咁有咩咁特別咧？佢叫 by retrograde 啊。咁點為之 by retrograde 咧？就即係大家見到 retrograde 即係逆跳啦。咁大家見到佢左右呢個盤咧，因為佢 automatic 啦，所以我搖一搖佢先啦。咁大家見到咧，佢其實去到30秒咧，佢就會跳一下噶啦。咁其實呢個 retrograde 逆跳咧都係一個工藝嚟嘅。咁佢升旗都係啦，咁有日曆啦。咁不過呢個錶當然其實最大賣點咧都唔係佢嗰個嘅隻錶嘅機芯嘅，始終佢都係做首飾嘅品牌咧，咁都係玩佢嘅設計啦。咁一個MOP dial 啦，即係背霧面啦。咁其實成隻錶咧講緊咧有196粒鑽石㗎喺呢個錶，即係4卡幾石嚇。咁其實咧，講緊呢個叫做Ocean 嘅系列咧，其實佢本身個 size 咧係42.2mm。你話佢係咪好大咧？其實戴上手又未至於好大嘅。咁但係就依啲品牌其實講緊做依啲鑽石錶咧，因為佢其實始終咧佢定價係30幾萬，但係咧佢始終佢唔會喺第二啲零售商嗰度賣啦，佢喺自己專櫃度賣，係1毫子 discount 都冇嘅依啲錶。如果你喺佢嘅即係佢哋嘅 shop 入邊買，咁只要喺 aftermarket，即係咪喺 secondary market 度你可以揾到依啲錶咯。咁其實而家行情依啲錶咧，講緊買一隻白金4卡幾嘅石，講緊都唔使20萬嘅，其實係真係10中多少少，呢啲錶都可以買到嘅。其實即係你講緊做首飾嘅工價去到做落隻手錶度咧，咁大家都不容置疑可以睇到佢啲雙工啊、各樣嘢啊，甚至乎機芯佢都係高級嘅，因為始終佢都係玩啲特別嘢，一個逆跳喺度啦。咁我覺得其實呢啲錶如果大家即係買一隻好爆石嘅錶咧，即係除咗你話買啲好甲級品牌，譬如 Cartier 啊嗰類啦，咁嗰啲亦都係再貴好多噶啦。即係講緊就算你話折上折點樣折都好啦，加上個品牌又再即係 popular 啲啦。咁但係其實唔代表佢差啊，即係呢啲 Harry Winston 講真，亦都有咁高級嘅珠寶品牌咧。我覺得其實如果10零萬咧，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。咁我都幾推介俾大家去可以即係考慮下買呢啲鑽石錶玩下，接觸下一啲唔同牌子嘅層面啦。咁另外一隻咧都係一隻非常之我覺得抵玩嘅錶啦。咁呢隻錶嘅定價仲犀利啊！呢個叫做 Emperador 啊，伯爵嘅 Emperador 系列。咁伯爵其實大家都知㗎啦，佢做機芯好叻嘅，做薄機芯好叻嘅。咁呢隻錶雖然你睇佢36×46，聽落去好似好大，但係其實望落去都係類似一隻42mm 嘅錶咁咯，其實好類似啊，兩隻錶戴上手嘅 size， 不過一個圓一個長方啦。咁呢一隻咧都誇張㗎，呢一隻其實講緊機芯佢其實好薄㗎，佢係 9.6mm 嘅隻錶，一啲都唔厚嘅。咁當然佢係一個3針設計，連日曆都冇，因為佢 sell 嘅就係成個 pave diamond 嘅鑽石面。咁佢其實咧呢一個鑽石面咧，佢有成183粒喺個 case 嗰度。而喺個 dial 嗰度咧，就393粒，夾埋都係4卡幾嘅啦，即係又係買石買金都值回票價嘅即係嘅手錶咧，即係可以咁講係。
咁其實講緊呢個錶定價咧嚇親人嘅，呢啲錶定價咧臨停產前啦，大概係69萬港幣嘅呢啲錶。咁而家其實個行情咧又係十鬆啲萬嚇。咁其實佢特別之處咧，大家都睇到嘅，因為伯爵又係去做開寫錶啦，同埋即係佢嗰個放射面咧，佢其實唔係放射，佢係做到個效果好似放射咁。你要睇到佢啲鑽石咧係由入邊好細粒，去到出邊係放大咗嘅。咁成隻 Pave Diamond 咧個神髓就係，總之你喺啲光底下咧係閃爆嘅一隻錶嚟嘅。咁又係一隻性價比極高嘅。咁有時即係如果你話大家去尋寶去買一啲即係都甲級品牌啦，伯爵都算係，咁都會有呢一啲嘢可以其實係幾抵戴。即係今時今日其實你講緊興翻啲懷舊少少嘅鋼錶，講緊都10幾20萬嘅話咧，呢啲其實咧我都覺得其實係叫做大件夾抵食嘅嘢啦。咁今日介紹兩隻啦，一隻就係 Harry Winston 嘅 Ocean by Retrograde 嘅 Automatic 啦，咁另外一隻就係伯爵嘅 Emperor 啦嘅Pave Diamond 啦，咁各有特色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即係選一隻係超閃爆晒石反光度極高咧，加埋個品牌都係做錶品牌咧，咁伯爵咧會係勝一籌嘅，加上個定價咧69萬，咁而家10零萬又好似又真係幾抵。咁如果你大家中意小眾一啲，帶出嚟有一份特別嘅，唔會成日撞錶撞品牌嘅，咁其實呢啲 Harry Winston 嘅呢啲系列啦嚇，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。咁今日介紹兩隻錶，希望各位中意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